我記得冇記錯咧，嗰日好似又係咁啱踏正嗰個，即係農曆7月咯。即係雖然都已經日光日白噶啦，但係有時候都聽到大廳，即係你知啲 sofa，即係啲 sofa 你知啦。啊哈，但我唔知可唔可以整到示範。我睇我坐呢張凳整過，即係嗰種啲聲。我諗你都聽到係咪咁樣？我聽到啦。但係即係將呢個聲用翻喺 sofa 度咁樣嘅感覺咯，即係凌晨嗰陣時。跟住咧，其實我聽到出邊咧嗰個結結聲咧更加嚴重。哦，即係直情好似真係有一個人不停喺 sofa 度好似吊位啊！因為我有養過寵物嘅，即你係養嘅係咩啊？養嘅係兔仔咯嗰啲咯。嗱，哦，OK。跟住咧，我唔知佢哋係咪睇到啦。兔仔如果遇到一啲威脅性嘅時候會揼腳噶嘛，持續性好似1分鐘狂揼咯。所以我話佢唔知見到啲乜。你有好奇想知道嗰樣嘢，但係你明知道嗰樣嘢係好，即係你會令你產生恐懼嘅，變咗係我都係決定就想望下。係咪有啲咁嘅嘢呢？因為農曆啊嘛，我就係廁所個門咧開少少，即係一個罅，唔敢開晒，一個罅就特登就係企喺度等，過咗10分鐘啦。我覺得即係好似都仲未有嘢出現，我就覺得唉，即係都已經想唔嚟嘅，即係放棄啦。唉，肯定唔關事嘅啦。但係咧，當我真係想放棄嗰刻呢，我就見到微微好似。